恭讀若望福音第16章29至33節，門徒就話啦：睇下，而家你講得清清楚楚，唔係用比喻啦。而家我哋肯定你知道一切，甚至唔需要我哋問你，所以我哋相信你係嚟自天主㗎。耶穌回答佢哋咁話：你哋而家信啦咩？但係嗰個時刻近啦，而且已經到咗，你哋將會分散，各人返到自己嘅地方，只留低我一個。不過我並唔感到孤單，因為父與我同在。我對你哋講咗呢啲事，就係要你哋喺我內享有平安。喺世上面，你哋將會遭遇患難，但係鼓起勇氣嚟啦，因為我已經戰勝咗呢個世界。福音反省。當我哋踏入五旬節之前嘅最後一個星期，我哋被邀請去提升我哋嘅心。耶穌升天並唔代表佢唔臨在，而係透過聖神使佢臨在喺我哋中間倍增。而家唔係袖手旁觀，又或者因為恐懼而閉上心靈嘅時候。復活嘅主呼召我哋企起身，向聖神敞開自己，並且將佢嘅光輝帶入世界嘅陰暗嘅地方。喺今日嘅福音裏邊，我哋聽到主喺受難之前嘅最後一句嘅說話：在世上你們將遭遇困難，但是鼓起勇氣來吧，因我已戰勝了這世界。呢個係幾咁嘅溫柔同力量啊！耶穌佢冇否認苦難將會嚟臨，佢冇應許一條容易嘅路，但係佢賞賜俾我哋更強大嘅嘢，就係佢嘅平安。呢個唔係稍縱即逝嘅安慰，而係嚟自同天父結合嘅深層平安。讓我哋唔好咁天真，我哋仍然存活住喺一個充滿分裂、戰爭、貪婪同不義所傷害嘅世界裏邊。好多人嘅心都厭倦咗。今日耶穌嘅門徒仍然面對反對、面對困惑，甚至係迫害。但係我哋並唔係孤單，聖神由內在加俾我哋力量，佢提醒我哋愛係比恨係更加強，希望比絕望係更加深。係嘅，門徒曾經因為恐懼而四散。佢哋以為自己明白咗，但係佢哋嘅理解係膚淺嘅。但係主就以佢嘅忍耐同信心，將佢哋嘅分散變成為差遣，將佢哋嘅軟弱轉化為使命。所以今日我哋亦都被差遣去傳播和平，而唔係恐懼。喺世人只係睇到失敗嘅地方播下希望，聖神係存活住嘅，基督得勝咗，冇任何黑暗能夠勝過佢嘅光輝。鼓起勇氣，世界冇戰勝你，相反，基督已經戰勝咗你。阿們。